嗱咁咧我就決定咧學下啲外國人咁樣樣，學下啲外國人做啲咩咧？即係好似啲拍片嗰啲係點啊？一日拍一段咁樣樣，即係簡簡單單嘅即興咁樣教下大家一啲樂理上嘅嘢。OK，嗱好多時樂理好麻煩，你會發覺彈 power chord 嗰陣咧，咦 minor 你又係咁彈，major 又係咁彈嘅喎，你點解會咁樣彈嘅咧？係嘛？跟住你會話啦，喂我彈琴或者睇呢段片唔啱㗎啦，係咪先？咁 power chord 咁行喺電吉他上邊，喺鋼琴上又用唔用到出嚟嘅咧？喺一啲鋼琴嘅技巧上邊，OK 係絕對有好大嘅關聯嘅。OK，咁今日要講呢一樣嘢就係講 power chord 究竟係咩？點 power 法？點 chord 法啦？OK，先望一望先。C chord 有邊三個音啊？彈琴嘅人會知道 C、E、G 好易睇，好多時學吉他學 chord 係好辛苦嘅，因為你個格數冇寫俾你聽係咩音，所以變咗你根本都唔知自己彈緊乜嘢。所以話俾你聽，你彈緊嘅 C chord 係由 C、E、G 組成，咁就係135。點樣數出嚟㗎？C 係1 ，C、D、E 就係3 ，F、G 就係5。135，如此類推。喺 G chord 嚟講 ，G 係1，35就係 B、D。F chord 就係 F、A、C，OK，好容易理解嘅一件事情啦，係咪？即係135咯喎。好啦，有個好大嘅問題啦，跟住，好請問你 C minor 係咩嚟㗎？嗱，對鋼琴嘅人嚟講，你發覺咧 C minor 咪就係喐一隻手指已經搞掂嘅事啊。但對彈吉他嘅人嚟講咧 ，C minor 你已經整個 bar chord 落去，已經對你嚟講咧 C minor 同 C 根本係兩樣嘢嘅，兩個世界嘅事情嚟嘅。咁呢個就係彈吉他嘅唔好處，喺樂理上點解會差咁多就係咁樣解啦。OK， 好啦 ，C minor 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 ，C E flat G B flat D F A flat C。OK， 咁你會見到啦，好簡單，咁即係咩嚟啊？將三音135個三音，將中間嗰個音 flat 咗半度，降低半度，佢就係 minor 啦。即係 C chord C E G 變成 C E flat G B flat D F A flat C， 呢個就係 minor 啦。所以變咗咧喺鋼琴嚟講係將隻手指褪低一格就搞掂嘅，但係吉他係冇呢一支歌仔唱嘅。OK， 咁但係 at least 明白咗呢樣嘢先咯喎，即係 major chord 同埋 minor chord 嘅事情咯喎。好啦，咁跟住同我哋 power chord 有咩關係咧？咁首先你要明白到 power chord 究竟玩緊乜嘢嘅音先。OK，power chord 其實玩嘅音就係、個 pattern 就玩緊1、5、1。即係落個 full power chord 咧，你落3隻手指嘅時候咧，就玩緊1、5同埋高音嘅1。如果我玩兩條線嘅時候咧，即係 Scandal Baby 開頭嗰隻咧，就玩緊1、5。OK， 意思即係話，如果我玩一個 C power chord 嘅時候，我玩緊邊幾個音啊？玩緊 C、G 高音嘅 C、G、C。OK，C、G、C。咦，似乜嘢啊？鋼琴嘅1、5、1啦，就係 OK。然後 G chord G、D、G。F chord F、C、F。OK， 呢度冇問題啊，係咪？如果玩兩隻手指嘅話，就係 F、C、G、D、C、G。OK， 有個共通點就係你發覺 power chord 咧係 skip 咗個三音嘅 ，skip 咗中間嗰個音嘅。變相即係如果我同你講嗱，拎 F 嚟為例，如果我話俾個 F minor 嘅 power chord 俾我啊，點撳啊 ？F、C、F。OK， 咁即係冇喎，你 skip 咗個 A 音嘅係嘛 ？F、C、F， 俾個 major 嘅 F chord 我啊，power chord F、C、F。咁所以變咗咧，佢哋冇中間嗰個音出現過嘅，所以變相咧，我哋可以話，有時彈 power chord 你唔需要理個 minor 就咁樣解啦。OK， 你唔需要理個 minor 就咁樣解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我去令到你哋去容易理解嘅方法嘅解釋嚟嘅。OK， 係唔係正確啊？唔知道，但肯定你聽完會好清晰、好明白，知道發生緊啲乜嘢嘅事先。OK， 所以變咗重複一次，當我哋玩 minor 又好，玩 major 又好，玩 power chord 都係玩翻嗰個音就得㗎啦，即係 F minor F。俾個 F 佢 ，G minor G 俾個 G 佢 ，C minor C 俾一個 C 佢就 OK 啦。OK， 呢一個係最緊要嘅方法。每次見到份譜上邊，哇！我見到 C minor bar chord 我唔識撳喎，撳一個 C 嘅 bar chord 俾佢，咁你就可以用個最簡單速成嘅方法彈到一首歌啦。OK， 喺吉他上邊，而喺鋼琴上面你會明白到點解我成日會話玩1-5-1啦、1-5啦，甚至乎如果有啲已經跟緊我學嘅咧，經常都話玩1-5啦、1-1啦，懟落去得㗎啦。原因就係因為我哋玩嘅就係一個 power chord。咁對鋼琴嘅作用就係話，如果我要一個 C minor 嘅時候，你係彈翻 C、G、C 俾佢就得啦。如果要個 F minor 嘅時候，彈一個 F、C、F 俾佢就得啦。呢一個係最容易去幫你理解，或者最容易去促成一首歌。當你唔知道點樣彈嘅時候，見到啲 chord，用呢個方法就係最好㗎啦。OK， 明白？咁記住咯，意思係乜嘢啊？重複多一次就係話，當我哋畫一個 chord 嘅時候，由1、3、5音組成嘅 G chord 就係 G、B、D。
當我哋玩 power chord 嘅時候，我哋用呢個音咧就係玩151 G D G。OK， 而每次見到 major 同 minor 嘅分別咧，只不過就係中間三音係落咗半度咁樣解嘅啫。OK， 咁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去認識 power chord 同 minor major 之間嘅一個關係嘅樂理嘅課堂啦。OK， 有唔明嘅話可以 at 我 Facebook 問我啦，或者去我頻道度睇下其他唔同嘅嘢都可以嘅。OK， 睇唔明嘅想覺得好快嘅情況下咧，repeat 再睇多次啦。OK， 突然間諗到想教呢樣嘢，拜拜。